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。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國基哥，宋東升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要見嚴萬希。呢度係炮仗廠，係擺放藥嘅地方，唔輪到你話入就入。我知啊。咁得啦嘛？唔得。點解？因為你身懷野火之物，就呢條疤痕，就證明你係個野火嘅人。咩事啊？老闆，呢個人今日全心係嚟搗亂嘅。個錢袋俾派人送過嚟嘅。係啊，就係當嗰日你喺貨場出手相救嘅酬勞，我嚴萬希唔中意欠人恩惠。我諗你搞錯啦，我冇救你啊，我就只不癲馬啫嘛。我知你有膽識，莫講係一匹馬，就算連人你都敢殺啦，係嘛？係，我係冇用，我係走投無路。一直以嚟，你都以為我翻嚟係替小翠報仇，處處防備我。而家唔需要啦，因為企喺你面前係一個走投無路、裝腔作勢嘅失敗者。就我冇本事報，但係要嚴萬希欠我人情，我仲有呢個本事嘅。Candle，你係咩意思啊？你憑乜嘢話我哋老闆欠你人情啊？你搞我大嫂，家仲留茅土兩副你喺你度，你知唔知廉恥啊？小卓冇死犯禁，係因為佢寧願死，都唔寧願留喺你哋嚴家。我唔係好人，嚴老闆係咩？自己做過乜嘢，自己好清楚啦。話我傷風敗德，唔好50步笑100步咯。俾佢走。娘親，你係咪真係搬過嚟同我瞓呀？咁你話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。咁你幫娘親去叫平姑整一啲紅棗糕啊、水晶餅啊，我哋一齊食啊！好啊，娘親。去啦。婆婆，桂蘭嗰邊你都打點好啦嘛？好到晒㗎啦。婆婆啊，其實你都唔使一定同桂蘭姐去換房嘅啫。做咩啊？就連你都覺得我唔應該對佢咁好？唔係，桂蘭姐病得咁重，要靜心休養係啱嘅。不過我諗住橫掂我間房都係向南，等我同佢換咪得咯。東曉就嚟7歲㗎啦，咁多年我陪佢嘅時間都唔及呢個算盤多。就借呢個機會盡下做母親嘅責任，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啊！曉官之所以喜歡打算盤，係因為佢知道咁樣先至可以同婆婆你親近。算盤咧就等於婆婆，即係咁多年嚟，婆婆喺曉官心目中一樣係咁親近。我一向都覺得春芬你係好單純嘅，原來係簡單嘅人，有時可以睇到嘅係唔簡單嘅事。啲嘢放低得㗎啦，我自己嚟執啦。你翻出去做嘢啦。係啊，婆婆啊，老爺呢個煙袋咧，你想放喺邊啊？呢個煙袋唔係老爺嘅，係嚴老闆。有一晚我同佢喺貨場巧遇，
唔小心俾一支火灼過嘅化砧傷咗隻手，佢用煙葉幫我止血啫嘛。婆婆，你隻手冇嘢啊嘛？痛唔痛啊？皮外傷啫。係啦，你成日都會探望嚴少奶奶，你就幫我拎翻過去啦。哦，咁我翻出去先啊。如果覺得太大力、見痛嘅，你就出聲啊！都慣咗啦，呢10幾年嚟，痛都痛到麻木晒啦。你可以大力啲。頭奶白經之恥，咁樣或者會對你有幫助呢？堂堂宋家少奶，要服侍我呢個下人，係咪好委屈你啊？你唔好咁講啦，我8歲入宋家，都係貴人姐係睇住我大嘅，大家都係一家人，邊有分彼此呢？既然唔分彼此嘅，咁東陽少爺嘅事，點解呢10幾年嚟你都冇喺我面前提過嘅？我都知你逆來順受噶啦，東陽應該一早俾你去打中，怕且你依家都有幾個仔，識行識走，幾時輪到春分啊？心靜，個人就會放鬆，按摩推拿都會湊效。貴人姐唔為再為啲嘢操心啊！我都就嚟死啦，宋家嘅事我係唔理得咁多，不過你可以咩？婆婆，喂啦，今日有冇覺得好啲啊？好，我而家先發覺到，原來瞓喺度俾人服侍係幾咁舒服嘅。話時話，如果我後生嗰陣時能夠討到老爺歡心嘅，依家就享緊少奶福啦。不過我都知我命賤㗎啦，能夠捱到今時今日，都已經係唔容易㗎啦。點學似你當家咁討得老爺歡心，臨死都唔捨得抌低你，係咪啊？朗月，啲茶水凍咗，沖個壺啦。係婆婆。桂蘭，咁又何必呢？我都就嚟死啦！我唔想好似10幾年前咁樣再花心思，諗下咩説話應該講，咩説話唔應該講。我知我係宋家欠咗你，事到如今，只要你要到嘅，我都會盡力去做嘅。唔使啦，到時到後，你買副壽俾我咪得咯。所謂人之將死，其言也是。你要聽好説話啊嘛，放心啦，唔使等好耐嘅啫。不過只要我有一啖氣，我中意講咩嘅就講咩。貴人子，方少時，方少時，親師友，親師友，習禮儀。做咩你坐喺度啊？好老師都未落堂。走啦！哎，曉官，曉官，你走得住㗎？你陪我攞啲嘢過嚴老闆屋企先啦。我唔去嚴老闆屋企，要去你自己去啦。做咩你今日咁扭計㗎？做咩你啲衫污糟晒嘅？仲爛埋添啊！你同人打交啊嚇？你冇嘢啊嘛？邊個叫佢哋講娘親嗰啲壞話？佢哋講婆婆咩啊？佢哋話娘親啊想繼續做當家，人媽媽若然老闆出嚟知會啊，
我總之唔去嚴老闆屋企啦。曉官，啲人都離譜嘅，婆婆同嚴老闆啊根本就唔係嗰回事，啲人講到好似親眼目睹一樣。除咗東曉喺私塾聽到嗰啲之外，其他人講嘅説話，你淨係打聽到咁多？課場嗰邊人流最雜，最難聽嘅説話都係由嗰邊傳嚟嘅。不過婆婆你聽過就算啦，啲人生安白做嘅啫。我冇事嘅，我自有分數，唔使擔心。咁我翻出去先啊。啊係啊，婆婆啊，對唔住啊，我見呢排咁多説話，喺呢個時候送翻煙袋過嚴家好似唔係幾好，所以春芬自把自為，冇送到過去啊。你咁做得好啱啊！放心啦，春芬，冇錯，人言可畏，但畢竟一隻手係打唔響，一面倒嘅説話，啲人聽得多就會厭。更何況今次嘅流言係牽連到嚴老闆身上，聽聞佢最討厭嘅就係啲人喺佢背後説話。你以為佢會容許一啲別有用心嘅人用佢嘅名嚟大做文章咩？嗰啲想無視新非嘅人，睇怕今次真係揾錯對象啦。停手！做咩咁快停手啊？夠啦咩？我今日就打你咁多，聽日我再嚟打你，你滿意未？乜唔係應該話嚴老闆佢滿意就得噶啦咩？只要嚴家鋪上面冇咗宋東升你呢一個人，我哋先至會滿意啊！你唔係認為咁容易就可以趕走我宋東升啊嘛？今次就小懲大戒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你冇就喺出邊誣衊我哋老闆，要走嘅話都係矛頭兩父女走先。你慢慢嚟啊！我都唔想你咁早走嘅。剛才宋五叔已經嚟賠咗罪，佢承認近日關於我同宋當家嘅流言蜚語係宋氏子侄宋世民傳出嚟嘅，佢亦都應承咗話翻去要好好管教，唔會再有人造謠生非。老闆，你專登叫我嚟，就想話俾我知邊個造謠嘅真兇啊？你同工場嗰班子侄忙咗成朝，唔係為咗呢件事咩？我以為你好關心呢件事，所以同你講聲交代一下。係啊，我大早以為宋東升搞鬼誣衊當家，所以幫老闆你出翻啖氣啫。係出氣一定係公報私仇啊？係，我知道我係偏房嘅仔，老闆你係長房，讀得書又多，但係宋東升今次上翻山之後，謠言就一個接一個，我要咁樣懷疑佢都係好合理㗎。如果老闆係都要咁樣睇我嘅，你似乎對我有偏見喎。對人有偏見嘅係你，唔係我。記得當年宋東升同你大嫂嘅事，我知你仲耿耿於懷，唔通你喺我面前咁唔認啊？我而家打過人，只不過係一個宋東升咋，你反而幫埋啲外姓人嚟怪我，咁算咩道理啊？我就算點錯，都唔夠宋東升錯得厲害，都唔明點解你咁介意欠呢個人？如果講欠嘅，佢欠我哋嚴家鋪更多啊！夠啦！你唔好以為你係國字輩，我就當你係叔伯咁看待。我嚴老闆，嚴家鋪大小事，我都唔會容許人喺我背後自把自為。説話只講一次，宋東升係生係死我唔會理，但要累我嚴萬禧虧欠呢一種人，我一定要出聲。冇事啊！
姑姐冇事啊嘛？冇，整污糟咗少少啫。簡直係荒謬，一定係唔知邊個下人留晒啲着宿喺度，又唔閂門，搞到惹晒啲鴿入嚟。陳掌櫃，陳掌櫃，萬希啊，啲客人又唔係故意嘅，陣間我叫佢哋留神一下咪得咯。你又使乜咁嬲喎？陣間驚動埋老爺，爭佢老人家見到姑奶奶咁，咪仲唔安樂？你知唔知今次已經係第幾次㗎？我吩咐嘅説話，佢哋都聽唔入耳嘅，一而再，再而三。我嫌老闆嘅説話，佢哋都唔當一回事啦。國基叔還國基叔啊，你係做乜拖陳掌櫃你落水咧？今次呢個宋世民開要換小亦都開得太大，國基叔都為咗你嘅名譽先至魯莽頂撞啫。事實上人言可畏啊！若然宋世民唔係單單無中生有嘅話，恐怕成件事都仲有下文。唔係連你都同佢哋一般見識，以為我同宋當家係有染啊？我只係相信謠言止於智者，但成個嚴家鋪有幾多智者？你知我知。要管理呢班人，使咩用咩智者啊？嚴家鋪上咁多年嚟啊，嚴老闆話白嘅，冇人敢話黑嘅。以前係，依家亦都係。你唔好咁自負得唔得啊？成個嚴家鋪唔係人人學似姑奶奶咁，唔曉諗唔曉講㗎。謠言唔係淨係嚴老闆你一句説話就會停啊！夠啦，係定唔係？遲啲你會明白。東昇大哥，你做咩啊？你同人打交嚟啊？係邊個打聽你啲咁啊？皮外傷好小事啫，你精神幾好喎？大夫點講啊？大夫話我冇咩大礙㗎啦，佢話啲腫氣退咗，我揾啲生薑磨粉俾你自己止痛先啦。唔使啦，唔夠時間㗎啦。我雇咗架馬車，應該送翻嚟就翻落去。你要我哋兩個走啊？既然傷已經好翻啦，都係時候離開㗎啦。當初佢係俾面五叔先俾你留低，但係而家姓嚴嘅，再唔需要俾面我哋姓宋。係咪嗰個嚴萬希打成係咁㗎？單憑我宋東昇並唔需要佢親自出手。你就係買嚴家嘅怕，所以要趕我哋兩個走啊？小強，今晚我哋就走㗎啦。你鬧東昇啊？邊咁嬲佢啊？佢嬲我哋啫嘛。你覺得係咩？如果唔係啊，佢就唔會為咗佢自己要趕我哋落山啦。東昇佢係叫我哋走，但係佢唔係為自己，係為我哋啫。我睇得出佢有啲事想做，而呢啲事佢亦唔想我哋知，亦唔想我哋牽連當中啊。我爹哋知道佢想做咩？就係唔知，咁先至更加擔心。佢既然唔願意講，就冇人可以逼到佢開口嘅。就正如佢要我哋走，我哋都冇得嚟死唔走。呢度始終唔係屬於我哋嘅地方。我從來冇希望過要留喺呢啲咁嘅地方。咁你仲嬲啲乜嘢？仲有咩唔捨得啫？咁多年嚟，我哋都居無定所，露宿曠野。就算連食碗麵啊，都夾雜住沙粒嘅。我只不過掛住以前同姐姐、娘親一齊坐埋台食飯嘅日子啫。算啦，我都冇嘢。東昇，佢嚟啱啦，我瓶酒啱啱飲晒。唔使錢嘅酒，永遠都好味啲嘅。小琴點啊？幾好啊！羅大叔同佢啱啱落咗山。咁快？嚴家鋪對佢兩父女嚟講，始終唔係一個好地方嚟嘅。記唔記得我哋兩兄弟對上一次傾偈係幾時啊？唔記得。咁一齊飲酒啦。唔記得。你幾時記性變得咁差㗎？唔記得。你記得啲乜嘢？我記得同你喺度飲酒，飲緊呢瓶酒係唔使錢嘅。
同埋你係咁問我記得乜嘢啊？其實記得咁多嘢有咩用呢？最緊係當前當刻記得嘅人同物，唔係已經足夠啦咩？係，只係記得當前當刻嘅事物，已經足夠。今次只有你先可以幫到佢哋嘅啫。有件事你要先答咗我。咩事啊？今次你嚟揾我幫茅土出頭，係邊個意思啊？係你定東升啊？有咩分別啫？我唔想有啲人以為暗地裡面幫我哋宋家辦事，而家就可以大無私啊，調翻轉頭攞我哋嘅好處。東升根本上就唔係咁嘅人，而且呢件事係我主動提出要求幫忙㗎。我信你。但係要同曹軍長攞人都唔係咁容易嘅事。講到尾咪一個錢字。如果呢一件事係曹軍長知情之下幫部屬出頭，咁救茅土使嘅就唔係錢咁簡單。咁啦，我都唔想東升以為我哋長房視佢為外人。呢件事你俾我諗下。都係我衰衝動㗎啦。其實我明明見到嗰班兵係飲酒飲到好醉㗎啦，我就唔應該行埋去。我唔行埋去，阿爹就唔會出手傷人，咁就唔會今日俾人算賬啦。當日你俾曹軍長手下挑起受傷，茅大叔唔出手，根本就救唔到你。一切錯不在你哋，你再咁諗嘅話，都無補於事㗎。我根本而家冇晒主意啦。總之，如果當家可以出嚟救到阿爹咧，你要我同邊個認錯都冇所謂啊！我淨係想快啲救到阿爹翻嚟咋。做乜嘢啊？如果唔係因為我，你哋就唔會遇到班衰人。呢件事我都有責任㗎。我而家再同佢哋攞人。喂，唔好啊！我咪同我東良大哥講咯，佢話會求宋當家出面㗎嘛。咁宋當家已經成個會救阿爹㗎嘛，唔通佢哋呃我啊？佢冇呃你，宋當家講過，佢係會出面。咁你仲要去？就因為就算宋當家出面，曹軍長都唔會咁易放過你阿爹㗎。因為今時今日嘅宋當家並唔同往日啊，我擔心佢有心無力啫。喂，唔好啊！茅大叔已經冇事，曹軍長已經放咗佢出嚟啦。你冇事嘛？我冇事啊！今次係嚴老闆同軍長攞人情救我出嚟嘅。客氣嘅説話無需多講，我救你只不過係唔想再拖欠某一些人一啲自以為是嘅人情。既然人哋話唔使多謝，阿爹我哋快啲落翻。唔得。點解啊？我要留喺而家鋪幫嚴老闆開井嘅。幫佢開井？嚴老闆，你唔係呢個時候仲喺度為難個老人家係嘛？你唔好誤會，我既然可以出手相救，就唔會諸多為難。我之所以要茅大叔幫我開井，完全係因為想揾個藉口向曹軍長攞人，順理成章就只可以話茅大叔一早應承我呢一份差事，咁亦都證明到茅大叔同馬賊嘅事係無關。但係而家人已經冇事，個藉口你打開就咁算啦。今日放，聽日照舊可以捉翻，到時連唯一一個藉口都冇埋。人哋話唔俾面，我哋都冇嘢好講。再講啦，茅大叔幫我開井，一來可以留響嚴家鋪有落腳之所，二來可以暫避風頭，等件事情丟淡，咁又何樂而不為呢？咁好，既然嚴老闆出面幫茅大叔呢個人情，你就開個價錢俾我，你要幾錢？如果用錢可以請得我嚴萬禧救人嘅話，我就唔係嚴萬禧啦。今次係個天唔想我再欠你人情，
你亦都唔好諗住用錢可以買翻你欠我嘅嘢。你嚴萬興唔中意欠人，我宋東升亦都係一樣。好，如果你唔想再欠我嘅話，去我屋企幫我執馬屎，到時從此就各不相欠。爹，我哋走啊！阿爹，你做咩啊？你唔嚟諗住幫我衰人開井啊？阿爹啊，嗰個人殺死家姐㗎，佢欠我哋還10世都還唔完啊！點解你仲要聽佢説話幫我開井啫？冇嘢㗎啦，不如過咗今晚再算啦。阿爹，我只係想開多啲井賺多啲錢，俾我第二時傍身啊！但係如果賺嘅係嗰個衰人啲錢，我寧願乞食，寧願餓死我都唔會要㗎。夜啦，大家都好攰啦，早唞。爹啊，之前話要走嘅係你，而家唔肯走嘅又係你，你諗乜嘢啊？你係肯走嘛？我走啊！小琴，小琴，你又何必大叔為難呢？係佢自己固執，係都要去嚴萬禧個衰人還人情啫嘛。呢幾年嚟，我哋兩父女冇向姓嚴嘅討回公道，早就已經便宜咗佢噶啦。今時今日，仲使咩介懷話欠咗啲咩，仲要幫佢開井咁傻啊？嚴萬禧係處處逼人，但係佢講嘅説話唔係冇道理㗎。班大兵啊，仲喺山上面。如果麻大叔冇命我留低嘅，你哋會安全咩？佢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你㗎，呢個事實你自己明白㗎。你做咩咁衝動咧？我哋兩父女嘅事，使乜你咁關心啊？我係留係走都唔關你事啊！反正我家姐嘅事，你根本唔會再理會㗎啦。小雀嘅仇，我從來未放低過。正如你一樣，我會同麻大叔講出真相。眼前要做嘅嘢，如果可以一個人一力承擔嘅，我唔希望牽涉其他人。總之今次你願意唔願意都好啦，都要留低，等過咗嚴萬禧呢一關先再算啦。就會一支箭咁行到連人影都唔見嘅。呢度咁熱鬧，唔會出啲咩事嘅。我都係放心唔落啊。咁樣春芬，你陪婆婆埋位睇戲先，我揾埋東西再過嚟啊。好啊。順當家。春芬，行啦。哦。喂，原來正印花旦而家先上台啊！喂，睇嚟下邊呢台戲咧，仲好睇過上邊嗰台戲啊！出少句聲嘅衰仔，係咪嫌金錢？點解我闖得細啊？吳叔公，我嗰晚飲多咗2杯，先同你兄弟講説話講得咁誇張嘅啫。但係事實上，我確實見到兩家響貨場㗎。收口啦！今次呢件事啊，好彩袁老闆啊俾個人情我，唔同你追究，已經算係執翻身菜啦。係咪仲想下一次如果有事我唔保你啊？我都有嗰句講嗰句啫，公道自在人心。如果大家認為佢哋冇嘢啊，大家就唔會咁嘅口面啦。你睇下，連嚴老闆啊都唔敢同人家一齊露面啊，仲唔係心中有鬼啊？做咩？套戲唱得唔好咩？婆婆啊，不如陪你翻去先啦。清者自清。你嫌我係做縮頭龜嘅，人家把口只會更加放肆。呢個道理你總要學識啊！但問題係而家一班人唔講道理啊嘛，老闆都澄清楚嗰件事係一場誤會咯，但佢哋仲要俾説話婆婆你聽。姓嚴嘅就睇唔起我哋姓宋，偏房嘅又睇唔起我哋長房。最重要嘅係，男人根本就睇唔起我哋女人，習慣下。
朗月，乜原來都出嚟睇戲咩？放心啦，都會喺嗰邊玩緊。又係梁緊張到要你揾東橋啊？邊係啊？婆婆今晚都唔知幾淡定就真，又唔係唔知道今次班人將啲説話傳得幾難聽。況且婆婆不嬲都唔中意聽戲嘅，今晚硬係要出嚟，陣間預着同嚴老闆人前人後碰面，盞嗰班無聊人又多故仔作落去，真唔明婆婆佢係點諗。嚴少奶奶，嚴少奶奶，嚴少奶奶。嚴少奶奶，宋當家，乜今日咁好興致啊？廟會係山上一件大事，我身為當家，好應該出嚟與眾同樂嘅。係啦，唔見嚴老闆嘅，係咪工場嗰邊今晚仲有工要開啊？雞慶堂嗰邊嘅事，我少有過問。不過萬禧今晚有時嚟唔到，確係事實。就得明鳳在萬禧先向當家賠個不是。老闆佢真係咁忙？瓜田李下忙與唔忙，都只係一個講出嚟嘅理由啫。難道當家係嫌今晚台上面劇目唔夠精彩，真係要萬禧同當家你一齊演於人前，先至叫做趁到熱鬧咁咩？嚴少奶奶誤會啦，我冇話想老闆一定要嚟，我只係覺得以老闆嘅脾氣，佢唔似唔會嚟咯。當家同萬禧共事多年，萬禧嘅脾氣，當家當然有所認識。但明鳳身為人妻，喺某啲話題、某種境況底下，我好相信我比其他人更易明白自己丈夫嘅心思。嚴老闆，老闆，老闆，老闆。嚴老闆，萬禧啊，你唔係喺書山埋緊數嘅咩？做咩？你以為我唔嚟咩？我冇講過喎。俾呢班人有機會無事生非，何必呢？無事生非，佢哋咁咩？人前人後兩個樣，家陣冇嘢講咧。婆婆，不如翻去啦。萬禧，冇去同呢班人一般見識啦，不如我哋走啦。我哋唔使走。其他人就話驚你啫，但負責咗係傻㗎。我就想啲人知道啊，喺嚴家鋪上，就算一個瘋癲嘅婦人，都冇機會講我半句閒話。唱得好，演得好，公家好。我哋嚴家鋪有氣。尋晚睇戲睇到咁夜，今朝一大早就叫你上嚟教針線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傻啦，我係咪都咁早起身㗎啦？你諗住幾時送俾嚴老闆啊？遲啲先啦，仲有機會嘅。有啲嘢我都唔知好唔好過問好。做咩啊？我哋兩個之間有啲咩係唔講得嘅啫？點解你仲要同嚴老闆分房瞓啫？嗰次你喺求子社度同我講啲嘢，唔係仲當真啊嘛？我個心仲未服於個男人係事實，但係佢個心何嘗唔係一樣啊？你唔好咁估佢啦。所謂夫妻同心。佢連龍咁大嘅秘密都話俾你聽，仲叫唔信你啊？所謂同心，唔係淨係知道對方嘅秘密就得嘅，起碼要了解對方嘅喜惡。講到了解，我諗我連你婆婆比唔上。我婆婆？佢對萬禧嗰種為人了解，一定比我更加深。
小心啊！有冇嘢啊？冇嘢，好小事喎。咦，你掌心嘅傷痕咁深嘅，幾時嘅事嚟㗎？上山之後整到嘅。唉，呢啲真係機遇。呢條咁嘅疤痕，成條斷掌咁。女子斷掌，婚姻難長，幾襯我而家嘅際遇啊！唉，亂諗嘢啊你！我咪係斷掌，你睇下，又唔見我婚姻唔幸福。何況啊，你嗰個都唔係天生嘅，係後天造成嘅意外嚟啫嘛，亂咁講。你睇你啊，緊張成咁，仲緊張過我啊你！咁係嘛？我成日同自己講㗎，我雖然天生薄命，但我唔認㗎。你啊更加啦！講真啦，我都唔信命理呢啲嘢嘅。不過有時真係做人做得太攰，揾個機會俾自己落台啫。你做咗幾多年人啊？咁快就話厭啊？我哋仲要生仔，仲要幫個仔娶老婆，又要幫個仔湊仔啊！大把功夫要做，日日新鮮，日日唔同㗎。聽你講得咁辛苦，第時我生咗個仔咧，送埋俾你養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啊，講起餸咧，婆婆有個煙袋叫我交翻過嚟㗎，麻煩你俾嚴老闆啦。哦，唔該。人立足於天地之間，福禍由天不由我。佢哋話福厚嘅人只會兒孫滿堂，緣薄嘅人就只好早早去習慣下萬境凋零嘅滋味。冇錯，當你哋以為呢個只係我一個人嘅故事嘅時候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命薄如我又豈止一個？但個天越係要我做一個命薄嘅人，我就越唔信命。就算手中緊握斷掌，我亦要用呢隻手去開闖我嘅路，因為我相信我命由我不由天。當家，弊啦弊啦！夜媽媽喺出邊騰嚟騰去，懶勤力咁，都唔知係咪想俾説話我聽嘅。咦？點解你今日冇乜力嘅？係咩？咁我大力啲啊！喺呢間屋裏邊，少奶你係最聽教聽話嘅。攞完生得蠢，有好多嘢仲要向各位前輩學習嘅。話得自己蠢嘅人都唔蠢得晒嘅，就算聰明嘅人，好似我咁，或者係當家，咁又點啊？女人始終都係女人，一生落嚟就要注定係俾男人擺佈，到老到死都唔到自己話事。好命嘅前世積6科，跟到個好男人嘅，咁都算啦。如果唔好命嘅，跟到一個差啲嘅，受委屈、受苦嘅，咪又係我哋。呢啲咁嘅滋味，睇怕少奶你係最清楚嘅。桂蘭姐，你等我一陣，我出去沖杯熱茶你飲下。諸多藉口。辛苦晒，黃大夫。得啦，我自己做啦。慢行啦。點解華大夫嚟咗嘅？邊個病咗啊？唔使擔心，係評估發現春分暈咗啫。春分暈咗，佢有咩病啊？佢唔係有病，華大夫話佢有氣。婆婆，啱啱先醒就唔好起身啦。點解婆婆你會喺度嘅？評估入廚房嗰陣，見到你暈低咗，華大夫嚟睇過你，啱啱先走嘅啫。對唔住啊，婆婆，一定係我呢幾朝早唔為神冷親啦。我冇嘢噶啦，我啲功夫咧可以繼續照做噶。你覺得婆婆仲會捨得俾你做屋企啲功夫咩？華大夫話你有喜啊！有喜？
由今日開始，你要凡事小心，休養安胎，幫我哋宋家生翻一個肥肥白白嘅蘇蝦。宋家以後能否開枝散葉、子孫繁衍嘅，就靠你㗎啦。雖然今晚係我哋自家幾個人簡簡單單咁食餐飯，但等到蘇蝦一出世，滿月嗰一餐，做婆婆嘅一定唔會求其。春芬，你儘管可以放心。婆婆，你唔好咁講啦，能夠同家人一齊食飯，春芬每一餐都咁高興啊！依啦，東陽少爺，東陽翻嚟啦。當家，要唔要叫桂蘭出嚟食飯？好。唉，好彩剛啱喺門邊聽到當家講嘅説話啫。如果唔係啊，成晚黑就囉囉攣，唔知自己咁供出嚟會唔會厚咗面皮啫？點會啊，桂蘭姐，我哋碗筷都擺好啦。咦，點解多咗雙碗筷嘅？曉官剛啱唔係話攰唔出嚟食嘅咩？我驚住當家唔記得，所以預先吩咐定啫。乜仲有客人呢？係嚴少奶奶。當家，客人嚟咗啦。東升大哥。東升少爺，我哋等咗你好耐啊！當家請東升食飯，東升當然上面啦。咁梗係啦，大家都係一家人啊！嚟，唔使嗌，請埋嚟坐啊！春芬，你坐啦。哦，你坐。係咯，坐啦。今次去廚房啊，聽見大家喺度劏雞殺馬嗰陣，話今晚熱熱鬧鬧一家人坐埋一齊食餐飯喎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會諗起東升少爺嘅。我估我當家都唔會怪我自作主張啊！嗬。東升同埋東陽自小就一齊入行，係堂兄弟都係好兄弟。自從李富蘇一房係凋零咗之後，我哋宋家長房事事念到東升都係應該嘅。東升少爺同我哋長房之所以咁親，點知血脈咁簡單啊？如果當初東升少爺唔係落咗山嘅話，春芬依家已經係東升嫂啦。咁肚裏邊嘅蘇蝦，咪即係東升少爺嘅咯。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與情路。